前幾日諗住揾啲戲嚟睇下啦，喺 Netflix 嗰度見到一套戲，望下個戲名啊，點解咁鬼熟嘅？咁似我之前睇過嘅一本書都係呢個名喎。之後就 search 下呢套戲嘅資料啦。啊，點知原來呢套戲真係嗰本嘅改編電影。咁啱我前兩集點子就要秀出來都有提及過改編電影，咁就梗係即刻開嚟睇下佢同原著有啲咩分別啦。其實個故事大綱都係差唔多嘅，但係有好多細節位係改咗啦，同埋本書入面有啲內容佢係刪減咗嘅。咁始終套戲都係得個2個幾鐘啦，但係好老實，我都係覺得書係好睇好多嘅。呢本書呢，就係2015年出，我諗我係7-8年前睇嘅啦。其實睇完呢本書之後呢，我係有因為裡面嘅內容令到我做咗一個小小嘅突破，就係參加咗我人生第一個嘅讀書會。嗱，我唔係一個好 social 嘅人嚟嘅，叫我同啲陌生人傾偈係有啲難度嘅。以前就更甚啦，咁仲要係呢一個讀書會係要我喺10幾個唔識嘅人面前去 present 一本書呢。第一，我組織能力比較差；第二就係對於呢個 presentation 咧，雖然係一個好輕鬆嘅讀書會啦，人又唔係多10幾個，但係足以令到我嚇到瀨尿噶啦。咁我嗰次介紹嘅書就係呢一本啦，因為啱啱睇完啊嘛。但係因為上面種種嘅原因呢，我嗰次嘅分享係好差嘅，完全唔知道自己想講咩，我都唔知道人哋明唔明我講咩添啦。但係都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。咁我睇完呢一套戲之後啦，就即刻重溫翻呢一本書。睇完我就好想分享俾你哋啦。一嚟就係好想彌補翻好耐之前嘅讀書會唔好嘅表現啦。二嚟就係覺得年紀大咗睇呢一本書嘅感受同以前已經好唔同。唔知係經歷多咗定係點？對關於人生呢一樣嘢個感覺大咗好多。嗱，講明先，今集係會有少少劇透嘅。如果想睇 Netflix 呢套戲而又好介意劇透嘅話，咁就建議你哋睇完之後先再翻嚟聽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今集嘅內容。用最低嘅門檻創造無限可能性。大家好，我係舒淇 Mavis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本書個書名叫做《生命清單》，作者 Laurie Nelson Spelman。我記得好細個嗰陣時都冇咩聽過 bucket list 呢一樣嘢，唔知係咪因為互聯網嘅開始啦，好似突然間有好多資訊係關於願望清單，譬如係去邊度係我人生必定要去嘅地方，我人生一定要玩下 skydive 咁樣。去到依家好似大部分人都有自己個 list 喎。問下你哋先，你哋有冇自己嘅願望清單㗎？會唔會寫出嚟嘅呢？記唔記得幾時開始有自己個 list 㗎？最緊要係有冇真係跟住個 list 去做呢？而今日想分享嘅呢一本書都係同願望清單有關嘅。我哋講下主角嘅背景先。咁呢本書嘅主角個名叫做 Brett 啦，唔好聽佢個名以為係男仔，佢係一個女仔嚟嘅。34歲，有一個拍咗好多年拖嘅律師男朋友，有2個結咗婚嘅阿哥，爹哋已經唔喺度噶啦，病咗過咗身。而 Brett 同佢媽咪感情好好，好 friend 嘅，咩都同媽咪講。而佢媽咪都好叻嘅喎，自己一個女人仔去創業做化妝品生意。公司規模都發展到好大，而 Brett 同佢其中一個阿嫂咧，都係喺佢媽咪公司裏面做嘅。個故事就係發生喺佢媽咪患咗癌病過咗身之後，留低咗份遺囑開始。個個都以為 Brett 一定係繼承佢媽咪間公司咧，就連佢自己都以為係。點知佢媽咪將所有嘅遺產全部俾晒佢阿哥同埋佢阿嫂，連間公司都俾埋佢阿嫂打理，淨係留咗張紙俾阿 Brett 嘅啫。咁而嗰張紙就係佢14歲嗰陣時求其寫嘅一張願望清單，連佢都已經唔記得咗自己有寫過呢一樣嘢。但係原來佢媽咪偷偷地將呢一張字 keep 到依家喎。裡面足足有20樣嘢，其中有10項呢 Brett 一係做過，一係就係佢媽咪覺得冇咩特別，而剩低個10項就需要 Brett 喺1年內完成晒佢。每完成1項就可以返去揾律師拎一封佢媽咪留俾佢嘅信。完成晒10項嘅話就可以拎到遺產啦。聽到呢度，如果你係主角，你會有啲咩感覺呢？好震驚，好嬲，同媽咪感情咁好，點解一樣嘢都唔留俾我？係咪偏心啊？錫阿哥多過錫我？而 Brett 就好唔明白，
點解佢媽咪會為咗佢細個求其寫嘅一張願望清單咁認真？大佬啊，依家已經30幾歲人啦，有冇諗過佢已經變咗啊？有冇諗過佢依家想要嘅嘢已經唔同咗啊？點解要拎走晒佢啲嘢都不特止，仲要逼佢做啲佢唔中意做嘅嘢呢？而成本書之後嘅內容都好簡單嘅，就係講 Brett 一件一件咁樣完成佢媽咪要求佢做嘅嘢啦。但係佢好睇嘅地方係，你會見到主角嘅成長，由佢好唔想做，到佢慢慢感受到佢媽咪嘅用意之後，唔理1年內可唔可以完成晒都好啦，都想繼續去做，令到佢揾翻佢自己之餘，成個人生都改變咗。同埋當主角每完成清單上面嘅其中一項之後啦，再睇翻佢媽咪寫俾佢嘅嗰封信，好有趣嘅係，你會覺得啲內容好似寫俾自己咁啊，好似佢都提醒緊你要忠於自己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就抽咗幾件主角完成咗嘅願望清單裏面，我睇完之後覺得好難忘嘅內容分享俾大家啦。第一樣就係喺超大型舞台度現場表演，呢件係 Brett 喺佢願望清單裏面第一件去完成嘅事，亦都係佢媽咪要求佢由呢一樣嘢開始先喎。咁佢選擇咗之前同媽咪去過嘅棟篤笑俱樂部度表演啦。大家都應該想像到，如果突然間要你去表演嘅，冇任何經驗嘅你，一定會覺得好緊張、好驚，直頭有恐懼添。咁主角都唔例外㗎。但係其實表演成唔成功咧，唔係一個重點。個重點係佢媽咪封信裡面都有提到嘅，唔知幾時開始，樣樣嘢我哋都要表現到好完美。原來喺成長呢段路裏面，我哋會因為驚失敗、驚俾人笑、驚唔知人哋點睇自己，呢啲恐懼令到我哋忘記咗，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勇氣，將本身擁有嘅自信同埋膽量慢慢咁磨蝕咗。我哋原本想做或者想表達嘅嘢，都會因為呢啲原因唔敢去做。我覺得作者將呢件事安排喺主角第一樣嘢要完成係好有意思嘅。所有嘢嘅新嘗試都係需要勇氣去開始啦，而呢個安排就好似一個提醒，提醒翻我哋細細個曾經有過嘅膽量同埋勇敢，鼓勵我哋 keep 住去冒險啦，去做你自己覺得驚嘅事啊，睇下自己可以去到幾遠。咁不如我哋依家都問下自己啦，對上一次做你覺得驚嘅事係幾時啊？愛是你永遠不該退而求其次的事。主角嘅願望清單裏面，其中有3樣嘢係揾到真愛啦、生小朋友啦，同埋養狗仔嘅。開頭有提到，主角有一個拍咗好多年拖嘅律師男朋友，即係揾到筍盤啦，所以佢啲朋友同佢自己其實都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佢媽咪明知佢有拍拖都仲要佢去揾真愛呢？我哋講下佢男朋友先。佢係一個為咗成功會好努力向上嘅男人啦，白手興家。但係由於佢成長期間身邊有好多都係有錢人，令到佢好在意自己出身係一個普通嘅家庭，所以佢係一個好着重地位同埋物質嘅一個人。正因為咁樣呢，主角唔敢俾佢男朋友知道佢媽咪俾咗間公司佢阿嫂去打理，而佢都已經唔喺佢媽咪間公司度做，好驚俾佢男朋友知道咗會嫌棄佢。而佢男朋友淨係掛住做嘢嘅啫，返到屋企只會講今日自己返工有幾攰，對主角嘅任何嘢呢係不聞不問。如果主角同佢分享今日發生咗啲唔開心嘅嘢呢，佢男朋友通常會回應佢：我今日返工點點點仲辛苦啦，令到主角呢已經唔想再同佢分享任何嘢。同埋對上一次2個人出去拍拖都已經係2年前嘅事。最重要嘅一點係佢男朋友係唔中意小動物同埋唔想生小朋友。我哋好多時喺感情關係上都會遇到呢啲問題，因為唔想失去，所以選擇委屈自己啦，放棄自己需要或者想要嘅嘢啦，將自己嘅底線無限放低啊！但冇諗過其實咁樣做只會令到呢段關係越嚟越差㗎喎。而主角個媽咪封信裏面有提到啦，人好多時會為咗想要人哋接納自己而放棄咗真正嘅自我，唔記得咗自己其實都係有資格去追求自己嘅夢想嘅。愛係你永遠唔應該退而求其次嘅事。我哋應該要拎翻主角媽咪第一樣提醒我哋嘅勇氣出嚟，勇敢去提出自己嘅需求。我哋要記住啦，出面就係好似一面鏡咁，你容許自己委屈啦，人哋就會委屈你噶啦。同一道理啊，你尊重自己嘅話，人哋就會尊重你。
時我哋自以為好了解自己，自以為一定好清楚自己想要啲咩啦，但係原來我哋不知不覺間被社會嘅期待影響到，連自己內心最渴望嘅嘢都唔記得咗。呢本書入面有提到，大家3歲都知道嘅嘢，但係80歲嘅時候就已經忘記晒。我好相信頭先我講嗰啲內容，其實個個都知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啊，往往最簡單、最純粹嘅嘢，就越難做到，越容易唔記得。就連對自己誠實呢樣最基本嘅嘢都唔知點做。而我好希望今日嘅分享可以帶俾大家同埋我自己一個提醒啦，提醒要忠於自己、愛自己，同埋要有勇氣去做自己。之後我哋再諗下，對上一次為自己做決定係幾時啊？如果唔記得嘅話，係咪需要反思下，真係要為下自己做返啲嘢呢？咁今日就分享咗《生命清單》呢本書嘅一啲精華內容啦。如果你對今集嘅內容有啲咩問題，或者想交流下嘅，可以喺下面留 comments 俾我啦。而之後嗰幾日我都會喺 Instagram 分享呢本書嘅一啲金句。有興趣嘅可以 follow 埋我 IG， 我哋一齊交流，一齊進步，一齊用最低嘅門檻創造無限可能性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